大家好，我係貓貓 Lady 啊。呢度都係旺角呢間叫家家咯。賣嗰啲佢係應該係嗰啲出入口嗰啲時裝，係啦。都見好平，幾廿蚊有一件，入去睇睇先。同埋嗰啲衫，我見啲女裝嗰啲衫，佢啲係嗰啲短袖嗰啲衫咧，或者係嗰啲褲咧，都好修身啊，都好鮮啊，係啦。咁同大家睇睇，呢啲都係40蚊，呢啲咁嘅價錢，全部30蚊。係褲嚟嘅，好似裙。如果你成套都係70蚊 ，OK 嘅。啲衫都幾修身嘅，你睇睇先。呢件係40蚊，黑色呢件，都係女裝嘅。啲花個料都 OK 嘅，男裝添喎。啲藍色褲都係20蚊。外套長袖30蚊。呢度都好多男裝褲啊，同埋啲男裝嗰啲恤衫。睇呢件先，啲男裝都係50蚊，係有好多款㗎，男裝都，呢個係男裝。多年，呢件白色啱唔啱？40蚊，係啊，都係男裝嘅。呢啲係男裝褲50蚊，有袋添，係啦，50蚊，係啊，都好抵着。男裝衫好多，好多男裝衫。呢件都幾靚，40蚊啫。
咁今日同大家睇到呢度啦，你啱嘅過嚟睇睇啦。旺角花園街呢間鋪叫嘉嘉，係啦。咁係咯，就呢度啦。係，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啊，啱就點讚訂閱啦，拜拜。